啊，我其實開頭冇諗住拍呢段片嘅，不過哇，既然有幾個 friend 都私底下 PM 喺度問，咁就拍埋咯。OK，咁Facebook 眼鏡啦，最近都講到興興冚冚啦。原先就係 Orion 啦，咁而家新出咗嘅就係Meta 嘅 Ray-Ban Display，咁就係都係同呢個 Ray-Ban 嚟合作噶啦。咁係而家專用牌子啦。咁話老實講，佢入面嘅內容其實真係好難試俾你睇嘅，因為實際上無論係從操作啊，又或者係要睇到佢入面真係顯示嘅內容咧，其實真係揾電話嚟拍或者揾機嚟拍都係比較麻煩啲嘅。我就過好多角度，但係話我好難真係揾到一個好理想嘅角度可以睇得到，咁所以咧我就係要決定就擺爛唔拍嗰度啦。咁呢段片其實主要就係講下究竟呢嚿嘢係啲乜嘢同埋唔係啲乜嘢嘢。但係首先咧就回顧下一樣嘢先啦。咁樣就係呢啲穿戴式嘅眼鏡，智能眼鏡嘅老祖宗。哇！嗱，呢部Google Glass 嘅實物，可能有啲人話奇怪，話佢見到 Google Glass 不嬲唔係淨係得個框咩？其實唔係㗎，Google Glass 咧係不嬲可以配眼鏡㗎。我講翻以前個價好似係1599咁上下美金啊，咁然之後就加10% 嘅稅啦，跟住然之後配副眼鏡咧，響 Google 嗰度配咧就係我記得好似係300蚊左右咯，咁但係後來呢個之後先去配嘅，一開頭我可以戴副眼鏡嚟用，咁但係後來發覺咁嚟用咧可能會效果好啲。咁首先講翻以前嘅 Google Glass 究竟係咩咧？咁佢宣傳就當然話俾你聽好美好啦，你帶住佢嚟影相啦，你帶住佢嚟睇片啦，乜嘢噼里啪啦啦好，哇！簡單啲嚟講就係 Iron Man 啦，係啦，Iron Man 嗰套 Jarvis，即係你唔可以真係有個好靚嘅空間，有個做個 holograph，但係咧就你可以用副眼鏡嗱。咁因為其實講翻以前睇到咧，其實都主要係呢一粒晶體啦。嗱我唔知角度上面有冇咁容易睇得到，但係咧其實你會見到佢係呢度有一條斜線，佢其實就係將所有嘅影像喺呢度白色呢嚿嘢咧就投出去呢粒晶體嗰度。咁佢係45度嘅，咁佢顯示咧，咁你就再喺呢度望過去，你就見到啦。咁所以咧，佢雖然 Google 佢嗰段片咧講到好美好，係話半透明嘅，但係老實講，用起身咧，佢其實入面個 screen 咧係大部分都係黑嘅，即係只不過因為你視覺嘅錯覺咧，你個腦補係令到佢後面有啲一部分咧就係你覺得佢係半透明嘅啫。咁但係呢副嘢究竟做到啲咩咧？其實就翻譯啦，因為佢係做到 AR 翻譯嘅，咁然之後就影相拍片都冇乜問題啦。咁但係當然啦，就鬆郁矇啦，咁再加上嗰陣時個防震差，咁同埋後來咧，其實係多咗好多人寫好多唔同嘅 app 嘅，即係提詞器啊，又或者係可以專門請人哋幫手寫係睇閉路電視都得嘅，因為傳承嘅時候其實可以響咁細個 screen 咧係出到2個閉路電視畫面，咁就係啦。但係嗰個就唔係正式 app，係要 side load 落去嘅，咁啊呢個落去啦。好啦，咁嚟到呢度啦，咁就係呢副啦。咁佢個首先講咗先嗱，呢一個就係外盒啦，但係實際上開係開咗啦。不過咧，我褪翻啲盒出嚟俾你睇下。嗱，呢個咧就係副 band 啦，就係攞嚟控制嘅嗰條手帶。然之後呢度咧就係裝眼鏡嘅，係啦。咁同阿方太啲狗肉一樣咧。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其實已經係攞咗出嚟要試用㗎啦。我唔會咁契，但係擺翻落去，然之後就話俾你聽，我係全新咁樣，然之後再開多次箱嘅。係啦，咁樣呢條 band 其實就比較令我覺得意外嘅咧，就係佢其實個電池壽命都幾少。咁雖然你唔一定係話全天候咁嚟用，咁但係佢話充一次電係用18個鐘，咁18個鐘頭嘅咁嚟講，佢其實同啲
Apple Watch 嗰啲，成日啲人嫌佢唔可以戴夠成日咧，咁都係一樣啦。咁但係我唔知佢到最後用到乾晒電係真係做 last 唔 last 到18個鐘，同埋因為實際上同 Apple Watch 唔同咧，Apple Watch 咧佢全天候你係帶住嚟一路 run 住嘅，但係呢嚿嘢咧你唔用嘅時候佢係建議你熄咗佢嘅，係啦，所以每一次戴咧都係要着機。咁同埋咧嗱調翻轉，其實我幾中意佢呢條錶帶，佢呢條帶嘅。因為佢Apple Watch Ultra 我最唔中意就 Alpine 嗰條錶帶，因為索落去咧其實係有啲拗教嘅。但係好似佢呢條咁咧，咁樣轉頭磁吸翻嚟，其實個 design 幾好。咁同埋咧，如果你係真係有機會去買嘅時候，佢係現場會幫你度手嘅。咁3個 size，咁我自己咧就係3號，即係應該叫做大號啦。咁就最細咁滯。咁2號嘅話就緊咗少少，咁所以穩陣起見就3號啦。咁一般我諗一般男嘅，如果你係唔係話真係好肥嘅話咧，或者你手好粗咧，就正所謂手瓜粗過大髀啊嘛，嗰啲咁就你其實買2號得啦。咁當然啦，其實唔使估嘅，去到現場你試下就知啦。咁戴起身咧就一定要緊，咁同埋咧轉頭呢度係有粒掣咧。係啦，咁係會着咗嘅，着咗佢會有燈啦，係啦。咁呢條帶咁樣先至係開始可以用得。嗱，咁樣就副眼鏡啦，剔開。嗱，如果你見到咧副眼鏡入面好似有啲嘢咧係正常嘅，因為呢個就係我對佢最大嘅抱怨之一啦。話講咗啲衰嘢先啦，呢副眼鏡。Facebook 上網佢不停同你講係你只能夠 book 一個 demo 你先至可以買得。咁 but what happened 就係咁當然啦，我自己係有去佢個 demo day 啦，咁啊嗰個 developer 咁去到嘅時候咧，我去嘅嗰日其實都仲係未買得嘅。佢就係有個隱藏嘅日子就係9月30號咧，就喺佢哋 Facebook 嘅 Meta Store 度係有得賣。咁但係第啲例如係 Best Buy 啊，或者係Lenscraft 好多眼鏡鋪咧，其實咧嗰一日都未有貨嘅。咁係要要10月1號咧先至開始陸陸續續有貨。咁但係佢奇怪就奇怪在咧，你響上網買咧，佢係唔俾你買嘅。你一定要去嗰度 demo day。咁又話，但係你如果你真係要 demo 咧，其實你係要 book 一個日子先得嘅。咁佢點解要 demo 咧？咁就係要知你要知道你自己買咗啲乜啦。咁同埋你要度呢個 size 啦。再加上如果有啲人咧佢係近視咧，咁就係要俾個度數佢咁樣嚟先至係試到嘅。咁呢一個就係比較奇怪嘅地方咧。因為佢其實佢冇話你可以行入去就買到，咁但係我自己就行入去就買啦。咁實際上今日去到 Best Buy 睇到咧，咁亦都係你直接行入去咧，咁就可以買到噶啦。係啦，買咁耐關子，咁啊打開副眼鏡啦。咁你見到呢度我入面咧，其實我係加裝咗另外一塊近視眼鏡嘅。咁因為我自己係有近視噶啦，咁所以如果係等佢配眼鏡嘅話，我9月30號朝早佢一開門冇幾耐行入去，佢同我講話大概要5個禮拜先至出到。哇！玩我咩？咁所以就用咗啲最硬嚟嘅方法啦。其實 OK 嘅。但係我想提提你就係，如果你係本身戴隱形眼鏡咧，可能咧就唔可以用呢個方法啦。因為我之前諗過係戴住隱形眼鏡，然之後再睇嘅，但係我發覺好似唔多 work。但係點解我唔知？但係就譬如我係戴住副眼鏡再搭上去咧，咁就係冇問題嘅。嗱，咁睇翻啦，呢一副就係嗱，即係原諒我中間比較核突啲啊。呢一副就係所謂嘅 Meta 眼鏡啦，Meta Display。咁老實講都好啊，單立文嗰副豹哥眼鏡啦。咁同埋實際上喺呢度咧，你真係你會頂多係隱隱約約見到呢度有幾條絲啦。嗱，呢度亦都係有少少響特殊嘅反光之後會見到。嗱，你見到一條條有少少好細條紋。咁同埋提醒大家咧，係淨係得一邊眼鏡嘅，唔係好似佢最早係 Orion 咁啊，係話兩邊都有 screen。佢實際上得一邊 screen，呢一邊咧係 LiDAR，呢一邊咧就係先至係個攝像頭嘅。咁所以咧就係
係啦，咁同埋佢其實有粒物理嘅掣咧，喺我熄咗攝像頭嘅，咁但係我加長開啦嚇。咁至於呢個咁樣嘅眼鏡盒咧，咁樣你唔戴嘅時候，咁就將佢接翻埋啦。嗱，咁但係我再次提醒，呢隻嘢係要另外充電嘅。咁佢嗰條線咧就另外一條線就唔可以喺呢度充電。Facebook 你係咪傻撚咗啊？點解做啲咁無聊嘅嘢？但係咁講其實係可以咩嘅？其實係可以唔用呢條手帶，用手勢或者再係用呢度旁邊呢度撥嚟撥去咧，係都可以嘅。然之後就冇啦，因為我攞唔到個畫面，我真係俾唔到你睇入面究竟係乜鬼嘅嘢。我只係我同你講呢副嘢其實都幾乸重，仲重過呢個以前 Google。咁但係當然啦，因為佢其實呢度係一個透明嘅顯示嘅 screen 嚟嘅。咁所以比起 Google 以前咧係一粒嘢咧，咁佢再加埋其他嘅元件，你話佢重啲咧，咁都冇計，因為佢係兩邊嘅喇叭。你當佢骨傳導又好，或者係普通嘅，如果大家試過 Meta 嗰副眼鏡，你就知道佢其實係一副即係好指向性型嘅喇叭咯，唔係話真係所謂嘅骨傳導咯，係啦。Well 就係咁多，咁跟住落嚟咧，其實就真係純吹水嘅時間，就係究竟呢副嘢係啲乜，同埋唔係啲乜。因為啱我講過啦，Google 嗰副 Google Glass 咧，咁佢因為後來好多人做開發，咁所以其實你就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啦。咁但係呢副嘢咧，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冇 function 乜滯。入到去你係有 WhatsApp，你係有呢個 IG，你係有 Facebook，咁但係你其實由頭到尾全部都只不過係睇佢嗰個 message。咁你睇翻個 Messenger 嘅話，咁其實你就唔可以揾呢部嘢嚟碌翻普通 Facebook，你只不過攞嚟係同人哋溝通嘅啫。咁你當然可以即刻影咗相或者拍個片，然之後就掟去俾人啦。咁但係我記得好似係唔可以出 live 嘅，定係我未揾到個 function 咧，我唔知啦。咁然之後咧，如果你send 相嘅時候咧，咁唔係你 send message 俾人嘅時候，咁老實講你係打電話。你都見到啦，Mark Zuckerberg 佢打電話嘅時候，佢都打唔出電話啦，咪佢聽唔到人嘅電話啦。但係如果你係一般嚟講係 send message 嘅時候，咁你第一時間諗到就係點打字啦。咁佢實際上佢當然唔會好似 Apple 嗰個 Vision Pro 咁先進係直接咁嚟打字啦。咁當然唔會啦。你實際上你用語音嘅話，咁都得，不過你就一個人喺度吟吟沉沉咁樣喺度講就會比較怪雞啦。咁佢仲有另外一個選擇嘅，咁所以呢個時候咧就係要有呢條帶啦。咁你就其實咧直接喺個平面嗰度咧，咁你係咁樣喺度篤住個台面寫字咧，佢其實係要認到嘅嗰個認字率咧，唔算十分高。我自己用落嚟咧，可能就大概係即係我因為佢英文啦，唔支持中文啦嚇。如果係英文嘅話咧，大概佢都認到80嘅。咁亦都可能係我啲字寫得閪啦。咁哇 who knows？你又睇唔到我寫字，我又唔會寫字俾你睇，係啦。咁跟住音樂方面咧就你如果想知道佢個音質點樣咧，你就去眼鏡鋪度就試下佢嗰副智能眼鏡，咁冇顯示咧，咁其實都唔會爭得好遠。我會話好咗啲啲，但係可能係10% 左右，同埋我認住可能只不過係我自己認住佢好咗啫，唔一定真係好咗嘅。咁所以你到時自己去試啦。咁至於仲有啲咩 function 咧，咁樣就係字幕啦。係啦，人哋講嘢咧會變成字幕，咁暫時我試咧，同兩個人講嘢咧，佢都會 OK 嘅，但係個環境咧就係一般喺鋪頭入面咧就都尚算 OK 啦。準確度方面咧就都係大概7成半8成啦，唔可以話好準嘅，咁好過冇咯。咁個翻譯亦都係啦，咁哇係咪 Apple 乘機懟佢兩刀啊？Apple 而家個 AirPod 嘅即時翻譯，感覺上係點講咧？
佢呢度會延遲係2秒到3秒，跟住就會直接出字啦。咁但係 Apple 係延遲2秒到3秒直接出聲。咁你究竟要邊一樣呢？咁就呢個閣下就自己諗啦。咁至於第二啲 function 咧，其實就冇啦，就係咁多啦。係啊，話睇 message 啦，打個電話啦，然之後影相啦，再聽歌啦，翻譯再加上出字幕，咁就冇噶啦。係啊，就係咁多。大佬799買副咁嘅眼鏡就係得咁少 function，唔係咁當然 Google 係1599，話後來 Enterprise 版好似係2299啊，唔係我埋單我唔記得啦。Well but anyway 係啦，咁呢一副咧，咁暫時嚟講，有啲人會形容係咪智能眼鏡？即係我當然明白佢係講緊係 iPhone 係2G 或者係3G 嘅時候，話叫 3G 嗰個 iPhone 啦。咁嗰陣時候叫做啱啱未有 app，咁入面嘅功能當然好多限制啦。咁但係究竟嚟緊係Zuckerberg 佢幾時先會有新嘅 app 出嚟？咁你可以加到 function 咧？唔知。問佢有冇嗰個開發嘅 kit 咧？佢暫時話未有。咁如果話我當而家佢一出啦，佢都未有得俾我哋，咁話我諗正常嚟講，就算咁簡單嘅 app，我都起碼要2-3個月嚟做 developer 啊。咁又或者話等到真係測試，可能半年。咁所以我諗佢除非佢官方已經係有一大堆 app 可以隨時係寫住 boom 一聲咁抌晒出嚟啦。咁如果唔係嘅話咧，你買呢副嘢就唔單止係產廢，而係天生存在就係廢咧嘅呢嚿電子垃圾咧，你可能真係話維持電子垃圾咁嘅狀態，我諗分分鐘起碼可能 at least 會有半年時間，甚至係1年。咁1年之後佢可能會出副新㗎，係咪先？即係佢1年之後佢話唔定同 Oakley 出咧，係咪先？哇！咁所以咧就係坑我幫你踩咗啦。香港唔知幾時有得賣啦。但係美國其實就你唔好理佢嗰個係 demo day，你直接行入去 Best Buy 入面，你同佢講話，你直接要買一副走人咁就得㗎啦。同埋記住兩種顏色，呢副黑色，仲有一副係沙色，沙色就係啡色嘅。咁，與其話係沙色，乾脆我覺得佢係似泥色嘅。咁就每種色咧都有分係大細兩款。我頭戴，我戴眼鏡係要戴到148嘅，咁所以我就係戴呢副。但係戴呢副咧其實係有少少唔係咁緊，但係戴細嗰副咧就有啲夾，所以我都繼續揀大嘅。咁至於呢條手帶咧，就一定要同埋一齊買㗎啦。咁就係1、2、3就3種 size。咁所以咧，都係嗰句，咁坑啊幫你踩咗啦，買唔買就你自己決定啦。同埋係係咯，講多樣嘢就係配 prescription。係咯，真係暫時係黐線，因為我一開始就佢已經同我講話係要大概4-5個禮拜。咁當然我深深地相信佢可能會快啲嘅，但係起碼我暫時我未見到邊個係可以係。不過咁啊係今日第2日啫嚇。我當正式發售，好多人都仲要係 book 日子，跟住先去試到嗰啲係，起碼應該係10月2號、3號咁上下。咁我唔知嚟緊會唔會有啲人係突然間好快啦。咁但係以我嘅認知同埋佢嘅講法咧，其實就係話因為呢一邊嘅眼鏡咧，因為其實佢呢度入面係我理解係2塊鏡片嘅，因為呢度入面係一塊，呢度我再一塊嘅，呢塊應該係可以變色嘅。咁呢一塊咧就係先至係真正實的係顯示嗰塊。咁佢話係實的顯示嗰塊，佢話係有第二啲嘢要有層鍍膜，又 click 啦咁樣。你中意嘅話，佢又可以幫你做 progressive 啊，即係嗰啲幾個點 focus 嗰隻係啱都唔記得咗，仲有地圖 function 添。地圖 function 講埋，好快。你一般帶住行路，一路帶住行路，一路睇地圖，其實可以。但係如果係話一路揸車嘅話咧，咁就有2個問題。一個問題咧就係因為佢本身入面咧唔係直接
上到網，所以佢其實佢都要透過你部電話嚟幫佢攞 data 嚟定位。咁佢連你部電話咧，咁雖然係 Bluetooth，但係都係有個 lagging 喺度嘅。咁如果係話大開大合咁向 freeway 度，即係響高速公路度行嗰啲咧，就冇乜問題啦。咁但係如果係複雜啲嘅路上面行咧，咁你可能咧你就會面對佢係會有個 delay 喺度。咁呢樣嘢係比較大問題嘅。咁而至於話我睇住佢遠近之間嘅對焦點咧，都係嗰句，你行住路嘅話咧，其實唔算大問題，因為佢始終個影像係比較透明嘅，唔係好似 Google Glass 咁樣。但係咧，開車就的確係有少少危險，因為你係兩隻眼，你係要 focus 唔同嘅嘢，咁所以呢一樣嘢咧就真係要小心啦。咁你唔好諗住咁 fancy 可以帶住佢係可以話揸車，咁係啦。哇！有乜嘢問題再喺下面留低嚟問我啦。我或者再諗下有冇辦法可以拍到入面嘅畫面咯。我見到有人可以透過響後面某啲角度係得嘅，但係話我真係好難就到嗰個角度。Well, anyway 就係咁多，peace。